大家好，我係 Santa。我今日好特別嘅機會喺度講臨時通知，仲有講嘢嘅時間，同大家喺度相聚。因為喺一個好特別嘅機緣咧，我識咗陳祖莊老師所以我特別邀請佢係好短嘅時間喺度做咗呢個訪問陳老師，係多謝你。陳老師其實我識佢20年㗎，我而家睇咗記錄咧，2005年就識咗陳老師㗎。因為如果大家有啲同學知道我係來自台灣嘅我係台灣出世、台灣長大嘅，我自細就好愛音樂嘅藝術嘅。那我喺台灣嘅時候，我參加好多合唱團啦，其中一個合唱團就係我大學畢業之後就參加合唱團，叫做中央合唱團。喺度我都唱歌唱咗幾十年啦，我唔記得啦那緣起咧，從陳老師嘅姻緣咧，緣起咧就係2005年咧，其實陳祖莊老師咧，佢本身係靈巧藝術嘅協進會嘅呢個藝術總監，仲有呢個創辦人我當年咧2005年，我記得，因為我已經 move 到香港啦我之前喺台灣讀書嘛，參加合唱團。那我哋台灣當時我好似我家人嘅合唱團到台灣表演，就係陳祖莊老師當年係主辦嘅所以我就因為呢個原因就識咗陳祖莊老師那麼其實咧係中央合唱團咧，主要係唱好多中國嘅傳統嘅歌曲啦，仲有西方嘅聖樂，好似呢啲Ave Maria 或者呢啲拉丁文德文好多呢啲聖樂嘅，所以我哋早期學咗好多歌，主要係唱合唱嘅。那原來咧係陳祖莊老師，佢係過去嘅經驗咧，佢邀請過中央合唱團，差唔多邀請過好多次2005開始咧，仲有2008、2009、2016、2018、19。那麼其中有一次咧比較特別嘅，因為以前我哋係唱中國歌曲嘅時候咧，唱呢個合唱團咧，其實我自己自細就學唱合唱嘅我係唱呢個女中音嘅如果真係大型嘅合唱咧，通常係分4個聲部㗎嘛好似女高音、女低音、男高音、男低音。那我係唱女高音嘅第一個 part 所以如果真係大嘅合唱團咧，差唔多加埋有8個聲部嘅所以咧，我哋當時有一個主題叫做弘一大師。弘一大師如果係佛教徒都知道，佢作曲有個叫做送別嘅係好出名嘅。呢個係其中一個主題咁呢個就係講我點識陳老師嘅淵源啦。那我都知道佢係好有理想嘅。那係2005年識佢嘅，到而家咧就啱啱好20年啦。那原來咧陳祖莊老師所創辦嘅叫做靈巧藝術協進會咧，佢已經辦咗幾十場嘅音樂嘅。其實佢已經邀請佢嘅主題叫做統一藍天下。其實我都幾欣賞呢個理想嘅統一藍天下其實對我講係代表啲咩咧？好似係 under the blue sky 同一個藍天之下，我哋大家連結我哋嘅心，將我哋嘅歌曲或者透過我哋嘅音樂才華用唔同形式嘅各種嘅形式，可能加啲戲劇或者加啲畫畫所謂藝術，可以連結一齊。可能大部分係中國人，但係你知中國人而家係全世界都有中國人啦，尤其係亞洲啦、台灣啦、香港、中國或者其他地區都好多中國人，仲有呢啲外國人所以陳祖莊老師佢係 under 呢個統一藍天下，已經做咗20年嘅呢個系列嘅就做咗呢個好，我覺得係好偉大嘅呢個工作，呢個貢獻咁所以我都講咗好多啦。所以我都好欣賞佢，好尊敬佢嘅。係而家就介紹我哋嘅陳祖莊老師，就將時間就交俾陳老師。那麼 Happy 今日都係第一次識嘅，係臨時俾我幫我抽到呢度。我話 Happy 你要幫忙㗎，係啦，有時間交俾你 Happy。我係 Happy 啦，咁好多人都識我啦，我都好欣賞阿Santa老師嘅。
Santa 介紹必屬佳品，所以咧我而家9點幾10點啦，我都趕過嚟就認識呢位老師，同埋咧 Santa 老師講親嗰啲咧都係有理想啦、有才華啦、有德行嘅人嘅，咁所以咧係有德行㗎，因為德行好重要㗎，道德啊嘛。咁咧阿老師咧，我俾我嘅印象咧，即係直覺啦，係搞藝術，同埋係真係老師級。因為點解我咁講咧？我喺文化中心做大位都大咗成20年，我自己都好中意藝術嘅，特別係中意音樂，歌曲跳舞都中意。唔知點解阿老師身上發出嚟嗰種魅力啊，嗰種氣質係啦，就係老師。咁所以我就我有冇估錯？應該冇啦。聽完啦，阿 Santa 老師講，我真係完全唔識阿老師嘅，唔睇佢資料啦，又未見過人啦，淨係阿 Santa，喂，你過嚟，咁我就嚟啦。我對阿 Santa 老師好信任，因為佢介紹生都係好嘅老師。我本身咧年青時候教書嘅，你而家做唔做？係啦，就咧就又好早就跳舞嘅。哦，咁啊，但係後尾咪住你教咩先最初嗰陣時？學校啊，普通嗰啲普通中學學術係冇錯。哦，係啊，即係工作嗰陣時嘅揾食嘅工作，係啦。咁咧就同埋咧就中意跳舞。邊種舞啊？係初咧就係唔係初係芭蕾舞，因為我即係我屋企嘅氛圍咧，家族啊咁都係呢一類，都係藝術家嚟嘅。係啦，多少啦。咁爸爸咧就好中意我跳舞嘅，佢話佢瘦地好靚，咁樣跳舞。咁但係咧跳下唔係咯喎，佢話你咁樣跳唔得嘅。佢話即係嗰個發育時期已經一路向上發展啊！即係佢話如果你跳芭蕾舞咪好醜樣啦，咁啊，你跳古典舞，咁啊後尾就轉咗跳古典。古典意思係俗舞啲唔係啊，春花秋月啊，嗰種啊，即係中國嘅古典舞，古典中國嗰隻啊，哇，好優美喎！係，但係我唔優美啦，就唔使咁謙嘅。唔係真係嘅，咁啊我都係學嘅啫，係我都係學嘅啫。咁咧就到嗰個地方要解散，因為個師傅唔喺度，唔係去第二度，係啦。咁咧就我轉咗入聲樂，係啦。我想問你咧，幾時？嗰時大概係16、17歲度啦，都好早㗎喎，好早㗎，所以我踩舞台已經踩咗好耐。即係跳舞嗰陣時，我都係11歲度啦。就轉咗去聲樂嗰度啦。係啊，咁啊好僥倖啦，又認識到好多嘅老前輩啦，好多老前輩而家都去咗環遊世界啦，係咪？咁但係我喺老前輩身上咧，亦都學到好多嘢。例如即係佢，即係會嗰個對藝術嗰個堅持，冇錯啦，嗰種執着，要盡善盡美，係咪咁咧？有咁嘅，係有咁嘅盡善盡美咧，但係我就而家咧我就要有少少保留咯，因為個環境變咗咧，我冇得硬碰，我係執着嘅。咁但係要但係我又要成呢件事嘅時候，我就要妥協啦。平衡啦，配合啦，配合嚇，配合能淨係堅持，係啦，將就個大環境，係啦，即係譬如你唱歌啊，咩都要通過個腦筋，咁即係同樣你搞一台嘢，你都要通過個腦筋，係咪咁樣就咁去就得咧？咁樣，係咪？即係你咁樣去可能係撞板嘅喎，咁但係咁。我曾經有一位老師就已經唔喺度啦，但係佢臨走之前佢同我講，佢話：祖宗，你要記住，你行呢條路唔係容易嘅，所藝術唔係容易嘅。佢話：若果你係諗得清晰啲嘅話，你唔會做，你做唔成。哦，我知啦。
即係你係好似一見鍾情，迷咗落去同佢拍拖，係啦同。佢結婚。係啦，咁佢嗰個清晰嘅意思，即係譬如你搞一堂嘢，你有好多嘢喎。嗱，一陣間又要行政，跟住又要嘅錢，一陣間又嘅演員，咁即係呢啲咁樣嘅嘢。咁所以即係你當你諗清楚嘅時候，付出好大唔平衡啊，付出係咪啊？有喎，係啦。咁所以喺呢個經濟社會裏邊咧，就係有好大嘅難度咯。我好奇啊！你最初你咪話係學聲樂啦，跟住就教學生。係啊，我中意教。咁幾時你又搞呢一個嘅名考藝術呢樣嘢？點樣轉咗過去咧？你最初係做老師噶嘛？係啊，點我中意教。解你發一個願要搞一個咁大嘅音樂？03年啦，係咯。 03年。咁而家你仲有冇教㗎？我有㗎，當然有。佢哋要養我㗎嘛。先發展。私人學生，私人學生。我都話要感謝啲學生咯，養咗我20年咯。咁你值得嘅。唔係，你真係教得好啦，如果唔係佢唔會跟你咁耐。嗱，我覺得都不俗嘅，都不俗嘅咁，但係所以我唔係立亂喺出邊教咯。你係揀學生。揀學生。你要點樣？你唔專心，你係嗱，你要係專師重道。呢個係啦，重要啦。即係支持我演出嘅嗰個就係我學生嚟㗎啦。都啱嘅，都啱嘅。係咪？咁啊，另外咧就係話佢嗰個對音樂嗰樣嘢認真與否，呢個好緊要。係佢個目標係為乜嘢？買個投入嘅程度，唔係玩玩下。目標冇錯啦，即係呢個就係屬於佢個目標嚟度。佢只要有咗目標咧，咁佢就會去啦，係咪？但係佢冇目標，我淨係今次攞個冠軍嘅啫，就唔玩啦。咁你話即係堅持唔到咯。我呢啲我就唔會咯。咁所以咧喺目前嚟講咧，我呢啲學生我係冇嘅。咁但係咧，我而家養住我嗰啲咧，養住我嗰啲咧就係咧因為佢要工作，佢要用聲。哦，原來陳老師嘅學生好多都係佢哋嘅工作。唔係陳老師嘅學生好多都係老師，都係彈琴啊、唱歌老師㗎啦。佢係老師嘅老師，即係唔係純粹興趣學嘅，係真係因為佢要生活。係啊。我明啦，有一次佢係老師嘅老師。咁我咧就當時轉，即係個個都去教流行歌曲也好，藝術歌曲也好，即係呢個我其實係麻麻地嘅啫。咁但係你學乜嘢都好，你寫毛筆字都好，都有個上大人孔乙己出嚟啊！係啊，一定啊，係啊。咁即係話係基礎啦。係啊，啱。但係如果你係冇基礎而去，淨係我要攞朵花嘅啫，就唔得㗎啦，我知。咁所以係有定嘅難度咯。咁即係對我嚟講有難度咯。我唔一定能夠俾到你。一個人係啦，仲可以俾你有成績，先有係啦，知識我可以俾你咪你。淨係唱一隻歌，識唱一隻歌就去攞獎，唔係咁樣。我明。好，我覺得咧，我哋呢個 part 嘅時間已經差唔多夠啦，我哋休息一下，大家休息一下再翻嚟，好唔好 ？OK。之前 Happy 嘅訪問到陳祖莊老師，訪問到好精彩啊！其實而家咧就想知道多啲陳老師佢嘅 background 啊，點解佢會開咗呢個靈巧藝術協進會？點解佢有咁多嘅 passion， 咁堅持啊？而家交俾 Happy 啦。好。我想問你中意音樂呢樣嘢係天生定嗱？我聽你講屋企呢個分途啦，但係你以為興趣先得㗎嘛，冇得逼㗎嘛。咁你幾時真係發覺自己真係愛上音樂，又中意做老師？跟住又搞埋個我中意，係咯？你幾時知道？我話你跳舞嗰陣時咪知咯，跳舞聽音樂㗎嘛，係咪？我同埋咧跳舞其實係好多嘢都係好好嘅。即係對我日後而家我幾廿歲啦，即係你一眼關七㗎，你跳舞企上個台，
點樣第四方位、第四咪嗰隻眼點樣望。嗯咁你行到出嚟過馬路咧，其實就係啦，周邊都係咪啊？即係其實咧唔好盲目去學呢樣嘢，係啦。明你而家好多啲家長跳舞啦、彈琴啦、係啊咩啦咁。其實個小朋友都唔中意㗎。中唔中意就唔知啦，係但係咧係應該點樣學咧？冇諗㗎，交學係啦，其實係諗深啲係有得着嘅，每一個動作、每一個聲音發出嚟都係有得着。其實係嘅，其實聲音係練緊氣功㗎嘛，我知道。係啊，係其實係聲音係人嘅另外一個面孔啊嘛。嚇同埋其實咧我都聽過㗎，點解啲家長唔緊張啊？叫個女即係女孩子嘅女去跳芭蕾舞咧，唔係要去做芭蕾嘅演員，而係佢行出嚟咧好優雅，背又要直，企出嚟咧就好温柔、好大方、好得體咁樣，就係咁樣嘅目的。所以藝術係薰陶人，係改變氣質㗎嘛，就唔一定要我嚟揾食啊，或者要表演㗎嘛。以前嗰橛係，但係而家咧，我哋以前咧可能都係傻傻地，即係我爸爸係也唱歌嘅，又寫嘢嘅。總之會有修養人啦。咁所以唔係佢係佢爸爸好啫，我就麻麻地嘅啫。應該有遺傳嘅喎，真嘅喎，有 DNA 㗎。你由細喺嗰個家庭長大咧，你多多少少都有嗰種氛圍㗎嘛。唔係㗎，係咯，呢個係你姐姐。嚟飲杯茶，大家飲一啖茶先。嚟陳老師飲茶。我哋準備有過年，大家飲杯。好，新年快樂！好，快樂。OK， 好。我哋繼續啦，繼續。係啊，我問緊咧，陳老師就話由跳舞去音樂，跟住又搞到咁大嘅，你作為藝術總監，一啲都唔簡單。你嗰個心路嘅歷程，嗱頭先我講嘅係咯，變咗咁多。我頭先咁講嗰啲，就係睇到好多學習上邊產生嘅問題。咁係咪同埋咧？當時我成立嗰陣時，03年，即係點講啊？睇到個周邊嘅環境、社會環境唔係咁好，咁所以係咪可以緩和啲咧？音樂絕對有，係咪可以咧？咁即係我係基於初心，係啦，緣起初心嗰陣時就係咁嘅，而家唔係㗎啦。即係而家唔係變咗，都係維持翻呢一個概念。但係問題就係話，而家啲孩子們咧，又比以前多咗啦，係咪？選擇嘅嘢又多咗啦，咁係咪啊？咁啊仲有社會嘅嘢問題又多咗啦，咁所以我哋係咪反正做一台嘢？都係咁好辛苦嘅，係啊，真係好辛苦。係啊，好辛苦。咁同埋咧，政府咧，我哋行嘅咧，唔一定係政府需要嘅，即係政府冇資助㗎。唔係因為應該點講咧？我話俾你聽，聽老師講。而家出邊演出，佢哋需要嘅就係而家嗰啲，但係我哋呢啲咧，屬於少數，係啦，而家其實我就係逆流而上嘅啫。喺逆流裏邊係希望多啲人見到，咁解嘅啫。即係唔係普通啲咩流行音樂啊，好容易上口啊，大眾又好中意啊，一窩蜂啊。係啦，同埋嗰個流行音樂我都會做，好似今次咁嗰個室內樂我會捧出嚟啦，係咪？咁同埋咧。做音樂其實即係我希望就係話咧古今中外古今中外嘅人同事同文化都係應該融合嘅。所以呢個就係統一藍天下嘅真正嘅目的係理想嘅，係啦。咁所以咧，我先至用咗圓玉。佢係呢次其實呢次陳老師呢嘅靈巧藝術協進會呢，
其實係因為係慶祝20週年嘅，好難所以係得㗎20年真係一啲都唔簡單㗎。一啲都唔簡單㗎。係呢次主辦嘅恩樂會咧，呢次嘅主題嘅名就叫做圓融，係圓滿相融，圓融就係好似陳老師講古今中懷嚇。古今中懷，如果你用呢個圓融呢個主題咧，其實包括你簡單啲講少少，包括邊啲所謂嘅古今中懷，and then 邊啲嘅 instrument 啦。邊啲嘅style，因為我哋知道音樂有好多個 style，合唱啊、獨唱啊、輪唱啊，仲有好多個叫做symphony orchestra 啦，叫做管弦樂啦樂，或者視嚟樂樂或者打鼓啊嚇 OK。嗱，有啲咩形式你會將呢個主題 highlight 出嚟？係，嗱，呢度今次咧係值得介紹嘅，嚇。值得介紹咧就係咧，有一個雙鋼琴。哦，呢個雙鋼琴咧，本嚟係一個唔係雙鋼琴，係一個協奏曲嘅。咁咧問題就係呢一個節目咧，就係徐悲鴻嘅畫配合呢個江文也嘅音樂。我好中意江文也嘅音樂，我真係好有詩意嘅意境嘅。係啊，江文即係大家兩個都惺惺相惜啦。就係因為咁咧，喺約好多年前咧，就大家碰上咗，就係有一件咁嘅事。我想問你，你呢個雙鋼琴嘅演奏係咪呢個三腳架鋼琴？係冇錯，我想象係一定係三腳架鋼琴，佢啲動靜嘅呢種嘅 energy 爆發出嚟係唔同嘅。係啊，點解？跟住咧，我就想講咧，呢個譜咧喺60年代已經遺失咗。哇！揾翻出嚟啊！就係佢個女兒咧，就揾翻其中嘅一個樂章第3章。哇！就係今次演嘅，真係考古考出嚟嘅。唔怪之係古今中外。仲有㗎，你即係其實係好多個我手演喺度嘅。啊，咁精彩喎！好精彩，好多個手演喺度嘅，即係有上一代嘅，亦都有呢一代嘅。係啊，咁嗰個譜咧，就係揾翻之後，係徐悲鴻個女將嗰個管弦樂本嚟嘅管弦樂咧，再寫翻佢為一個鋼琴古曲新譜，知唔知啊？古咁即係嘅新譜係啦，將個管弦樂隊嗰度咧換咗為鋼琴，知唔知啊？咁所以就係變咗一個雙鋼琴，幾好，就喺香港係第一次。哇，好特別。通常首演都好值得睇嘅，我覺得。係啊，除咗你呢個雙鋼琴仲有咩？有咁咧，佢呢個雙鋼琴一出咧，徐悲鴻嗰兩隻雞就出嚟啦，就係咁啦。即係配合一齊。係啦，咁呢個係啦。咁啊，另外咧有一個就係黃友弟，黃友弟咧其中有一隻曲叫做《太極劍舞》。哇！呢個曲我冇聽過，佢係耍太極㗎係嘛？你聽我講，咁咧係咧，佢嗰呢隻曲咧係已經係著咗書㗎啦，書其實有，但係咧係好多人都忽略咗，忽略咗，咁咧就我哋阿 Doctor 蘇就睇到，蘇明春博士係啦，係啦，咁咧就同我講，咁佢又彈過俾我聽，咁如果淨係咁樣聽咧，就好乾嘅，係 dry 好 dry，係啊，因為佢曲咧就唔係太唔夠 moisture 㗎。咁面加其他啲。冇錯啦，咁咧就我就要將佢立體嘅，將佢立體啲，咁咧就揾咗阿李君嘅二胡啦，同埋雷子欣小姐嘅琵琶啦，而家咁咧再加埋李
費師傅嘅哇！木太極劍啊！哇！咁全部都係落體頂尖好勁嘅藝術家嚟係咪？嘅真係。咁咪落體啊！成本嚟一隻歌3分鐘嘅啫，咁你加而家好多 band 嘅元素落去，都係3分鐘嘅啫。哇但係好精彩。但係咧就落體咗啦。啊，幾好，好多係咪啊我已經感受到好多個層次，好多個深度，係啦，好多唔同面向嘅發展嘅。係啊，嗱咁啊亦都有上半場，呢啲都喺上半場裏邊發生嘅。嚇咁啊有蕭晴台灣嘅蕭晴銳。係呢個係好年輕嘅男高音，以前我都聽過佢唱歌幾次，因為早期我係參加中央合唱團嘅時候，佢仲未出現，因為佢係好年輕。係啊，後尾咧中央合唱團到香港表演咧，佢就開始出頭㗎。佢嘅聲音好明亮，好有 positive energy，好正面嘅能量，好陽光呢種能量。你聽到你覺得哇，好似心曠神怡嘅感覺。咁佢咧我就要求佢咧唱3隻歌。咁咧有一隻歌咧就擠喺呢一 part 裏邊，頭先講嗰 part 喺嗰度唱埋啊！喺嗰 part 裏邊咧就用吟唱嚟唱。OK， 吟唱你知道係咩嚟㗎啦？係咪？咁啊用吟唱，跟住有個張吟晶小姐嘅叫做咩春唔記得咩歌添有春花秋月嗰類啦，係啊嗰類啦。啊，春花秋月何時了？係啊係係啊，我嘅直覺，我冇睇我直覺，係你喐詞啊嘛。咁即係就係啦。咁咧就係上邊就係比較古啲㗎啦，係咪？好啦，跟住完咗咧就係徐悲鴻嗰2隻雞雞啦，就相講。我諗起都會好精彩。係啊，係啦。其實我聽到陳老師咧，佢講是 design create 咗，佢將呢啲嘢全部好點講咧，好有深度啊！首先係有深度咗，佢係好有新意、好有詩意嘅嚇，好有創意咗。佢係要古今，做咗唔同嘅詩詞。其實當我哋聽一路嘅嘅時候，唔單止係我哋聽，我哋係睇到個畫面。其實可以呢種係一種 fusion，但係你話，因為陳老師佢係好有經驗，佢係好有一種好有心啊，好有心、好有深度嘅。佢將呢個音樂藝術嚇，將佢完全嘅渾然天成嚇，成為一種圓融嘅狀態。其實可以帶我哋入咗一個好有深度嘅呢種。我覺得係另外一種境界咯。另一種境界。我就算而家唔係喺現場，我就咁聽你講。我忘記咗啊！一開場係乜嘢咧？開場就係李軍同埋李軍嘅二胡，同埋個琵琶，就李軍自己寫嘅一隻平安頌。哇，都幾好。就係講嗰個咩媽廟啊，媽祖頌啊，媽祖頌係。那我哋係咪時間到啦？呢個 session 啦，好，我哋大家要繼續等陣好精彩嘅過一下再分享，好唔好 ？OK，等陣見。好，大家好，我哋又翻嚟啦。我哋之前講嘢講到好精彩，就講佢點將古今中外嘅音樂，透過音樂藝術聲光效果，將佢真係完全嘅渾然天成吧。俾我感覺就係一種渾然天成嘅感覺嗬，將佢融化喺一齊嚇，就做咗呢個 creation。我聽日都覺得好興奮，就交俾 Happy 就我繼續會講好興奮啊！音樂無國界啊嘛，同埋咧，我而家已經好似喺現場咁啦，已經我好心急啊！你話俾你聽，幾時有得睇啊？幾邊度？時間地點2026，我驚冇飛埋啊！我都好希望。2月9號。2026年2月9號係星期一。係啦，香港大會堂音樂廳。香港嗰邊大會堂音樂廳。係啦。啊，嗰度嗰個好好啊！我因為我做大會啊嘛，我都問過啲專家，佢話香港大會堂嗰個聲啊好靚嘅，你唔好睇佢好舊啲嘅。佢話如果你坐中間嘅咧就更加好，嗰啲聲咧好立體嘅，就係咁啊！大會堂2月9號。2月9號。2月9號星期一。
8點。 7點半，哎呀， 7點半。一定要講啊，因為好多 concert 係8點開係嘅，千祈唔好遲到啊！遲到走步啊！頭先老師講嗰啲係開頭嚟嘅。係啊，又太極啊、劍啊，陣間又琵琶啊，又二胡啊，又有兩隻雞仔啊！哇，聽見好興奮啊！有雙鋼琴啊，你繼續講。我聽到我最特別嘅感觸就係雙鋼琴，仲有你之前將呢個呢個畫你飛鴻嘅畫啦，係啊係啊，徐飛鴻嘅畫就有江文野嘅嚇，呢啲係 blend together。其實我最中意 fusion 嘅，我做所有嘢都係 fusion 嘅。我覺得 fusion 係呢種真係好通嘅感覺，我好中意。所以我聽到呢個我好興奮。係啊，啱我聽到你講有一個叫做室內樂，室內樂，係啦，係啦，室內。所以我想你介紹啲啊。我又講下，咁咧其實呢個室內樂咧，即係我講一個有一隻歌係台灣嘅。哦，OK，台灣嘅，我想介紹呢個年青人。咁啊，呢個年青人咧，我點樣識佢咧？就係15、16年度咧，咁嗰個音樂比賽，我過去做評審咧，就審咗呢個出嚟嘅。哦。咁咧就，我覺得佢呢個人 OK 嘅。咁佢後尾咧就，我哋就冇接觸佢。咁咧就佢喺台大嚇，喺台大。咁咧就，咁但係咧我就聽到知道佢好多時都會寫呢啲歌嘅。哦，係啦。咁我咧就同佢講，我話我想寫，你幫我寫字。係室內樂。年青人啱嘅，但係咧要有台灣嗰個味道。咁佢咧就寫咗今次呢一隻咧，行過我的遠山，係一個幻想曲嚟嘅。係一個幻想曲，佢寫得唔錯。咁我就覺得交流，其實我都係因為交流先認識佢啫嘛。咁所以其實我意思即係話，其實交流嘅本意係好好嘅。咁所以咧，佢寫咗呢隻歌落嚟之後咧，我就揾咗 Jonathan，呢個香港，佢都拉得好好嘅，即係呢幾個年青人，咁咧就呢隻，係好好。咁另外咧，佢亦都同埋呢一隊人咧，亦都奏咗一隻西藏嘅歌。咁佢其實我都未聽清楚嘅，不過咧我就覺得咧，用室內樂去奏西藏嘅音樂，你想像下係點嘅？呢個都係 fusion。你想像下係點咧？咁而且咧，佢個歌名裏邊有的得，係咪的得我咧？即係嗱，係咪？所以嗱，我都希望冇錯，好多嗱，希望大家一齊去睇下咯。呢個就係好聽到就好多不斷嘅驚喜，不斷嘅嚇。即係其實係呢一個音樂會裏面係包住咗好多嘢，好多元素。係啦。嗱，如果我唔聽你講，我真係以為真係好普通一個有人唱歌啊，有人彈琴咁嗰啲咯。原來我裏面好豐富，好豐富㗎。你幾耐開始籌辦呢個？半年啦。梗係唔得啦！唔係我得閒有我呢度咧，成日都會有啲嘢走出嚟㗎啦。嗱，仲有最後咧就嗰個二胡獨奏啦，就搞下李軍啦。咁最尾嘅 ending 咧，就係用二胡同琵琶，就夾埋嗰啲咩爵士樂、爵士鼓，即係搣埋一齊，仲特別就係做一個串燒歌，就係香港嘅經典嘅歌。哦，即係香港經典呢啲邊一啲唱燒歌嗰啲咁啊？邊啲係其中呢啲啦，係啦，譬如問我啊，呢啲咁樣啦，即係比較
有耳啲熟能詳，有啲咩有代表性，有代表性，同東埋咧方之珠啊，有 meaning 嘅，係啦，係冇錯啦，有意思嘅，係啦，係啦，都幾好串埋一齊。係啦。但係你再講多次，二胡加琵我琶，一路要睇一睇嗱，二胡、琵琶、爵士樂，爵士鼓同埋嗰個鍵盤，犀利，真係好獨特。係咪好特別啊？即係有冇我覺人唱㗎？定係純粹音樂得啊？音樂音樂。音樂但係你一聽就知道嗰隻係咩嘅歌啦。知嘅，知嘅，好特別。係啊，知㗎啦。我真係第一次聽嗰個音樂會裏面有咁多元素。係真係好特別，好多驚喜嘅。我覺得陳老師有好多心思，佢將佢嘅生命咧都奉獻俾藝術，奉獻俾音樂，係佢嘅生命嘅呢個真係生命之光吧，係啦，我都係不斷想發現嘅照亮香港點樣。你呢啲才華咧，你係 download，誒唔好咁偏啦。你才係 download 落嚟，你係要經過訓練，慢慢去學，一點一滴先做呢一個今日呢個咁大嘅成果。唔係成果，即係而家唔係，即搞個係大壇嘢，係就係大壇啲，不過咧你集合咁多精英，唔同咁多元素，大呢壇樣嘢咧，我又好感恩啊！好感恩咧，我呢度所用嘅人，個個都係即係唔係計較到嗰個有大愛，唔係為錢。係啊，總之係即係唔係冇錢，係有錢，不過係純粹為錢，唔係好商業嗰種。係啦，即係一個即係我好感恩咯，認識到大家都佢哋，攞個心出嚟做嗰件事，同埋尤其是李輝，尤其是李輝，係咪？我真係好感恩佢，即係佢好點講咧？佢其實知道我想揾佢。咁但係咧，我就話俾你聽，我係冇咁多錢請。跟住自動話，咁咧初我話你唔使，佢話我好想嚟。咁我話你引薦一個學生嚟，學生我就請佢。咁後尾第二次見佢咧，佢話唔係啦，我嚟。我話都係咁多嘅啫喎。佢其實都好想參加㗎。咁特別一個音樂會，我覺得就係嗱，我話俾你聽咧，凡係呢啲，你有冇留意過啊？即係嗰啲武術啊，就齊出齊入嘅，即係一響起嘅音樂咧，咁啊又舞完之後咧，咁就齊入㗎啦。咁但係如果有一啲咁立體嘅嘢，將佢拱咗佢出嚟。係啊！如果我係佢啦嚇，我一定學，真㗎，即係特別㗎。你唔係普通出嚟咁樣耍㗎嘛？你咁多元素咁大嘅，咁其實咧，亦都可以講，開心亦都可以講咧，音樂同好多嘢都可以撈埋一齊㗎嘛，撈埋一齊。但係你撈唔係全部炒埋佢就算數，咁你梗係擺得佢靚靚地，係咪啊？所以我諗佢都考慮過，即係佢都好欣賞你哋呢一個作品，佢先出。我唔知道啊，即係可能我唔知佢了解我幾多啊。不過咧，就係我覺得佢有一個誠意啊，有誠意啦，係有個誠意，係啊。咁所以其實我哋香港好需要呢一類型嘅藝術嘅，因為點解咧？唔同啦，古今中外啦，我哋嗰個大環境啦，個氣氛啦。音樂又可以怡情養性啦，裏面有咁多即係咁多人嘅合作嘅努力，其實一個香港嘅精神，冇錯。所以個人都想貢獻自己嗰份力，冇錯，係啊，想做好一件事，係啊，即係其實個個都係，即係呢度咁多位都係，包括我後台嗰啲咧，嗰啲學生啊、學生們啊，個個好多錢嘅。即係自己會唔好，其實我都有啲協議嘅，但係咧奈何啦，即係呢嚿嘢出嚟影響會仲大，即係我會覺得係咁啦，所以我先至請你哋幫忙。我會，呢個係睇個價值同意義。係啦，好多時係咪用錢嚟衡量？係，即係一種貢獻咯，我覺得係對香港社會一種貢獻。係，有
到我哋嘅心靈，滋養我哋嘅。其實咧，音樂咧係真正可以安撫人心，可以有好巨大嘅療愈嘅功效。係啊，好似而家我哋喺香港啊，其實香港係11月16號有一個好大嘅事件啊，全世界嘅關注。但係呢個係一個引子，引發我哋隱性嘅每一位嘅光明面。大家願意係大家可以心同心啦，大家一齊為咗香港祈福，大家集體做療愈，集體提升嘅。唔單止係香港啦，全世界而家都大家睇新聞都好多嘢㗎。喺呢個時刻，我哋有呢個好似有呢個好似有呢個叫係東方之珠呢個地方係香港有呢個好特別珍貴嘅呢個音樂會，佢喺度貢獻咗佢嘅價值，佢嘅價值將我哋古今中華我哋所有嘅文化啦、精神啊，將呢種對可以自我療愈，將呢種喜悅平靜嘅心，可以透過音樂、透過呢啲文化可以傳遞出去。其實呢種音樂啊、療養啊、藝術，佢嘅影響力係可以唔可以估計嘅？係啊，唔可以低估，唔可以低估。音樂個影響力真係好大，影響力好大。係咁多種藝術，譬如你繪畫咧，你都要有筆啊、有成啊，你又專注或者有興趣，音樂係最容易嘅，你隻耳仔接收，你睇佢哋咁，你就好投入嘅，你去咗去另外一個空間，冇錯，係冇煩惱嘅，你就係 enjoy，冇錯，同埋咧成團人個人唔同嘅角色，唔同嘅樂器。但係全心全意都係做好呢件事，冇錯，就係做一個好和諧、好 peaceful、好愉快嘅樂章出嚟，同心同德同力，係啦，冇錯。咁就成就一個好愉快嘅晚上。跟住我哋滋養咗之後咧，翻屋企又對住屋企人笑啦，又唔會發脾氣啦。跟住康根又會同佢講good night 啦，見到嗰啲司機又話唔該晒啊，咁係真嘅喎呢樣嘢。你個人。你一個人開心，成個家庭開心，跟住成個社會好 peaceful。呢啲就係音樂嗰種力量。所以我哋音樂人個責任係好大。係啊，任重道遠。你好嘅人。